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Wing Wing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嘅 channel 啊。今集咧就衝出杜拜，帶大家咧去阿聯酋嘅首都阿布扎比。究竟阿布扎比有啲咩玩？由杜拜出發一日來回會唔會好趕呢？輪椅又方唔方便呢？想知道就記得睇到片尾啦。由於阿布扎比咧就未有地鐵，咁所以由杜拜出發嘅話咧，我哋可以搭巴士、的士或者租車。甚至係參加一啲旅行團嘅一日遊，咁咧就可以慳返時間同埋玩多啲地方啦。車程大概個半鐘就去到阿布扎比啦。我哋第一站就去參觀阿布扎比嘅羅浮宮，佢係法國羅浮宮第一座海外嘅分館嚟。屋頂嘅幾何圖形設計咧就吸引咗好多人特登入嚟打卡啦。呢度咧就係我哋要排隊先可以去到呢個打卡位置影相啦，而入邊嘅展館呢，亦都有好多嘅展品可以俾大家參觀嘅。只不過我哋時間有限啦，參觀大概個半鐘頭咧就要離開啦。由於我用咗啲時間去打卡影相啦，所以咧有啲展館咧我都冇去到。展館入邊嘅無障礙設施咧做得好好啊，適合輪椅人士咧嚟到參觀嘅。展館入邊咧係設有保安嘅，咁記得咧就唔好觸摸呢啲嘅展品。如果大家有足夠時間呢，其實可以留喺度2個鐘都冇問題。由於每個展館呢入邊都好大啊，咁要出返去呢，記得呢就預留返足夠嘅時間啦，因為呢啲出口呢都好難揾㗎。至於門票方面呢，小童呢18歲以下呢就係免費嘅，而成人呢就係137蚊。咁如果呢透過 Klook 啦或者 Trip.com 買呢，就大概係117蚊港紙。至於皮划艇導覽遊嘅價錢呢，1個鐘頭呢就係266蚊港紙，咁喺 Klook 買呢就係253蚊。行完羅浮宮之後呢，我哋呢就夠鐘返上去旅遊巴，出發呢去食午餐。除咗喺羅浮宮入邊打卡影相之外呢，我都建議大家呢可以喺出邊呢影返羅浮宮成個嘅外貌嘅。當日去嘅天氣呢，雖然係20幾度啦，但係呢熱起上嚟呢，就感覺呢好似香港30幾度咁樣，咁大家呢都要做足呢防曬嘅準備。如果而家4月份出發去阿布扎比呢，氣溫呢係大概呢20幾至到30幾度㗎，咁所以呢，如果冇冷氣地方呢，都真係會熱到溶咗㗎。呢一間呢就係我哋食午餐嘅餐廳啦，咁就係自助餐形式選擇嘅，咁就有沙律啦、一啲煎餅啦、炸物啦，同埋傳統嘅中東菜式。咁最特別嘅呢就係有駱駝奶啊，咁我都係第一次飲駱駝奶，飲起上嚟呢個口感其實我覺得同羊奶係差唔多嘅，有陣酥味。至於呢啲炒飯呢，我個人呢就覺得唔係太好食啦。而駱駝肉嘅質感呢，我覺得個口感呢就比較結實啦，同平時牛肉呢係會有少少分別嘅。咁由於呢伊斯蘭教呢就唔會食豬肉啦，咁所以我哋咁多日呢就冇豬肉食到。咁但係呢，有呢啲牛肉啦，或者係駱駝肉呢，其實我都覺得夠嘅。咁除非你本身呢都係唔食牛肉啊，或者要食齋。食完午餐之後呢，我哋呢就嚟到阿布扎比嘅總統府。由於總統府嘅面積呢就比較大，咁我哋落完旅遊巴之後呢，入場後呢仲需要搭一部接駁嘅旅遊巴嘅，咁呢就會帶到我哋去總統府。落車之後呢，我哋呢都急不及待呢咁去影呢個宮殿啦，咁真係好金光閃閃。同澳門嘅賭場呢真係有得比㗎。而門票方面呢，成人票價呢就係137蚊，咁如果喺 Klook 買嘅價錢呢，就係127蚊港紙嘅。至於小童呢，就4歲以下呢就可以免費進入嘅。入邊嘅總統宴會廳啦、會議廳啦，甚至圖書館呢，都係好值得大家去參觀㗎。至於夜晚呢，喺宮殿前面呢，仲會有一個燈光 show 可以俾大家睇。咁只不過我哋去嘅時候呢，就係日頭啦，咁就冇辦法留到去夜晚睇啦。成個宮殿呢，都好多外國遊客參觀㗎，而輪椅呢，我都見到有幾部都嚟咗呢個宮殿，咁所以呢，佢嘅無障礙設施呢，都應該係做得唔錯㗎。咁但係你話如果輪椅點樣搭架旅遊巴過去呢個宮殿呢，咁我就唔係太清楚啦。咁大家如果知道嘅話，亦都可以喺下面留言話我聽。離場前呢，仲會有一個嘅紀念品鋪頭可以俾大家買紀念品嘅。接駁大班嘅班次呢，其實都好密㗎，大概5至10分鐘呢就有一班，可以疏導到大批嘅旅客。至於廁所方面呢，咁我就去咗女廁啦。只不過女廁入邊嘅廁格呢，其實得4格嘅啫。咁我哋太多人參觀嘅關
關係啦，咁排女廁呢都大概排咗個10幾分鐘先可以排得到。離開咗總統府之後呢，我哋呢就出發去阿布扎比嘅最大嘅清真寺啦。聽到有講咁阿布扎比嘅大清真寺呢個門票呢，其實呢都係好難買㗎。咁因為呢，佢啲好嘅時間呢都俾人呢一早呢就買定晒咁樣。咁當日呢，我哋呢就大概呢4、5點鐘入場嘅，避開咗太陽最猛烈嘅時間。呢座嘅清真寺呢，亦都係全世界第3大嘅清真寺。咁所以呢，所有人嚟到杜拜或者阿布扎比呢，都專程嚟為咗呢個景點去行一轉嘅。佢呢係用咗46噸嘅黃金去打造出嚟㗎，耗資咗55億嘅美金，成為咗全世界最奢華嘅清真寺。咁要留意翻呢，就係入清真寺呢，就會有一個嘅服裝嘅要求啦。咁男女呢，都會有啲唔同嘅，男性呢就可以着短袖衫，不過呢就唔可以着一啲冇袖嘅背心或者短褲。但係女性呢，因為中東嘅婦女呢就比較保守啦，咁所以呢都需要着一啲嘅長袍啦、長袖衫嘅。而上衫嘅手袖呢，就一定要蓋過手腕啦，同埋呢啲衫呢就唔可以透到肉嘅。咁而頭巾方面呢，亦都係一定要有㗎。女性嘅頭髮呢，就唔可以外露出嚟，而且呢亦都唔可以着一啲嘅緊身褲啦，去露出身體任何嘅曲線嘅。喺進入清真寺前呢，咁就會有一條嘅地下街啦。咁呢，大家都可以選擇呢租借啦，或者係購買一啲嘅長袍嘅。除咗服飾呢要留意之外呢，一啲嘅動作呢入咗清真寺呢都係嚴禁嘅。例如呢，男女啦就唔可以攬腰啦，或者係親密嘅動作。影相呢亦都唔可以做出 V 字嘅手勢㗎，咁所以呢就唔可以俾嘢啦。甚至係一啲俾大心嘅手勢呢，亦都係唔可以嘅。因為場入邊呢就有好多嘅保安人員啦，佢呢就會密切咁監視住。咁如果可能你做咗呢啲手勢呢，佢就會要求你呢鏟咗嗰張相去㗎啦。咁我哋逗留咗大概1個鐘頭之後呢，就出咗去食晚餐啦。咁今餐晚餐呢，終於唔係東東菜啊，咁而係呢中餐嘅。咁雖然呢就話嚟到中東地區呢，要試下佢哋嘅中東餐啦，但係只不過呢，我哋呢食咗2日呢，就已經覺得好厭啦。咁呢都想食翻一啲嘅中餐。食完晚飯之後呢，翻咗酒店，我哋呢就再出去附近嘅商場行下。咁呢附近呢有個商場呢，就收11點至到12點鐘嘅。咁步行大概15分鐘啦，咁呢就會嚟到呢個嘅商場。咁入邊呢亦都有一間嘅大型嘅超市啦。咁第2日啦，我哋呢都要諗住買手信噶啦，咁所以呢，就入咗嚟呢個超市度行。超市呢，其實佢呢收電子支付噶，除咗一般信用卡 Visa、Master 呢，仲可以收支付寶嘅。咁所以如果冇唱錢嚟杜拜呢，其實都唔需要擔心。大部分嘅鋪頭呢，亦都會收美金嘅，只不過找續方面呢，就會找翻一啲嘅迪拉姆。咁我自己都唱咗美金，但係不過呢，我完全冇用到啊。成個行程唯一一個地方呢，需要用到迪拉姆，咁呢，就係我哋之後呢會去一個嘅椰棗工廠啦。咁佢個工廠呢，生產完一啲嘅椰棗之後呢，其實呢都會賣翻一啲嘅朱古力喺呢個嘅超市入邊嘅。超市入邊嘅價錢呢，其實同香港呢係差唔多，甚至呢一啲薯片呢係平過香港嘅。而杜拜呢，最出名嘅呢就係杜拜朱古力啊，咁所以呢，我都買咗一啲嘅開心果朱古力返香港食。另外呢，亦都有開心果嘅雪糕啊，咁味道呢其實都唔錯㗎。咁建議大家呢可以嚟超市買雪糕食啦。如果嚟到旅行呢，想買一啲嘅日用品呢，都可以嚟呢間超市啊。因為呢，佢嘅衫呢嘅價錢呢，15蚊嘅迪拉姆呢就可以買到一件 T 恤，大概呢就30幾蚊港紙。而啲拖鞋呢亦都係好平啊。咁最後埋單呢，我都大概買咗200幾蚊港紙嘅。咁有朋友呢都買咗差唔多400-500蚊嘅手信。商場門口呢，除咗有找換機啦、提款機呢，仲有一部退稅機嘅。咁我哋今日一日嘅阿布扎比之旅呢就完畢啦。我哋呢下集再見。鍾意嘅朋友就記得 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 啦。拜拜。